收聽好。呢邊係編媽 Johnny 喺度，李月婷、Viva、Amy、方國元、Richard Wong、吳偉斌、Bonjour、鄧建華、Gavin 喺度啦 ，Ann 喺度 ，Viva 老師好準時 ，Samson Kong 大家好，今日係2026年1月6日，新嘅一年啦。如果用即係2006年嚟計，農曆年嚟計已過咗小寒，即係依家已經係幾丑月啦，12月，咁離立春已經都不足一個月。今日係庚辰日啊嚇，呢家5點其實係己酉時。庚辰日己酉時，天干月庚合化金，地支辰酉又合化金，真係好金啊！佩少啊，小佩啊，你今日下雪步行返學咁勁，葵涌小勝，吳偉斌新年快樂。其實日本咧就已經係馬年㗎啦，因為佢哋就唔跟立春嘅，佢哋喺呢個跟陽曆嘅2026年1月開始，1月1號開始就已經當係馬年丙午年，咁所以你某啲角度嚟講，你可以話依家已經係馬年㗎啦，睇下你用一個咩計算法。咁中國傳統就用立春計，2月4號先係馬年。咁日本已經一般馬年㗎啦。如果你去日本玩咧，依家佢哋已經係當係馬年嘅新年嚟㗎，好開心啊！咁就其實好多人聖誕新年嘅 holiday mood 都未放低，但係2026就已經展示出佢今年變動嘅威力。唔講遠啦，先講我哋自己香港先啦。李家超啱啱從北京述職回港，就即刻不良於行啦。係唔係大埔嗰單咁嘅大火傷及佢啲坐骨神經呢？定係香港有土共勢力想趁災奪權啊？因為有董建華腳痛嘅先例在前，你難怪香港人會想入非非嘅。如果李家超腳患退役，邊隻後備馬可以補上呢？ CS 係陳國基啊，佢啲 friend 啊，同樣都係紀律部隊出身嘅，有鄧炳強或者係土共啊背景嘅麥美娟。喂，咁你換呢啲咁，即係講真啦，你換唔換有乜關係啫？體制冇變，公務員冇變，規矩冇變，方式冇變，行事都係咁，為大家嚇咁上下啦，應付係嘛？盡量就係聽上邊北京指揮，冇指揮就自己揣摩上意。喂，咁冇乜，咁其實換唔換人就冇乜所謂嘅喎。你寧願換個林作嚟做啊，睇下佢點搞都好啊。雖然唔知林作可以做得點啊，不過林作起碼永遠都嚇你一跳啊嘛。咁你話如果換咗陳國基喎，咁我覺得咪都係大家都係返工放工啦，係咪？儲錢去日本咁咯，咁咪點啊？突然腳有事，除咗李家超之外，喂，仲有河南洛陽博物館裏邊一個喺玻璃展櫃裏邊嘅一隻唐代彩繪圖馬，突然間無緣無故斷咗隻腳，瞓低喺密封嘅玻璃箱內，冇理由有外邊因素影響啊，連氣流都冇嘅，點解會隻馬腳會斷啊？博物館就解釋，佢話圖馬因為當時出土復修嘅時候用嗰啲咁嘅黏接劑老化，所以圖馬就開裂咗傾倒咁講。嗱，大陸官僚的解釋咧，通常就唔使認真。大家只係知道馬年快到啦，或者日本已經係馬年啦，偏密封展箱裏邊博物館入邊斷腳係匹馬，點解唔係其他啲古董呢？唔係個樽呢？唔係花樽啊？唔係啲杯啊？唔係啲罌啊？唔係啲鼎啊？唔係啲
鬼啊嗰啲啊，九大鬼嗰啲鬼啊。嗱，呢啲咁嘅經驗咧，香港人比較驚心動魄。你話迷信又好，你話兆頭又好，你話若用易經講嘅徵兆都好啊，蒼天無言視之以象都好啦。因為1997年嘅時候，香港現役千幾匹賽馬裏邊，偏偏跑斷腳嗰匹，偏偏就叫做順利97，要人道毀滅。嗱，簡單地講啦，就係話97年順利97嘅願景咧，人道地就毀滅咗啦。有咁嘅蒼天無言視之以象嘅前例，難免令人關心起洛陽博物館嘅圖馬起嚟。馬年未到，世界已經立亂啦。當然你話最近呢，中國大陸啲博物館就好 hit 啊，好受人注視啫。因為南京博物館嗰單仇英江南春嘅事件，如果關心時事嘅人都知道個來龍去脈啦，係咪？真品係當假品賣出嚟，自然就接手個館長賣俾個仔嘅拍賣會再賣出去俾收藏家再攞出去世界拍賣，哇！一本萬利啊！係啊，呢啲咁嘅嘢其實喺國內，喺藝術界、喺古董界、喺博物館界都唔係新聞㗎啦。其實成個南京博物館嘅仇英江南春帶出咗監守自盜嘅博物館問題。喂，我哋要知道呢啲講一講嘅就唔知幾多億，1億幾千萬好似唔係錢咁嘅，但係博物館裏面件件都係咁嘅嘢。古玩價高，但係大陸監守基本係冇，咁所以咁嘅情況之下，地下台面一定好多出現㗎啦，係嘛？既然南京博物館發生事件成為新聞，咁你知啲博物館開始火燭啊，各方面嘅天災啊都會出現，係咪啊？大家報銷算數都冇辦法，事實都只能夠係咁啊！馬年未到，世界立亂外交戰狼成日講嘅雖遠必誅。外交戰狼就講下嘅啫，真係做呢就係美軍真係做到啦。美軍嘅三角洲部隊可以突襲委內瑞拉首都，喺總統府裏邊從床上活捉總統馬杜羅夫婦，佢哋自己部隊可以不傷一兵一卒完成任務，就着住件 Nike 衫出嚟俾大家影翻張相。有同學問：喂，Nike 嗰件嘢究竟係總統呢個馬杜羅自己嘅，定係美軍交俾佢啊？咁我自己用常識去估計，梗係美軍俾你着啦，點會喺床上捉你兩公婆起身，仲可以着其他衫啊？俾你着其他衫，粒紐啊，條褲頭帶啊，如果係核彈點算啊？捉你上飛機喺中間先引爆，冇得俾你帶任何一條毛相機㗎啦，夾你返紐約受審，係嘛？一定係美軍帶備衫，美軍梗係用 Nike 啦，唔通用李寧咩？咁所以 Nike 件衫，我自己估計就梗係美軍帶埋去帶走你嘅時候影相用㗎啦，着翻套衫，影翻張靚相，即刻由特朗普私人發出去先，早過其他媒體呢啲獨家報導，特朗普嘅專利嚟嘅。有啲似武俠小說嘅情節，好似呂四娘夜闖清宮取下雍正嘅首級。委內瑞拉有3000萬人口，呢啲咁嘅獨裁政府，哇！軍隊重重保護，美國舊年就已經懸紅5000萬美元通緝馬杜羅。哇！佢曾經喺網上公開大叫：喂，嚟揾我啦，契弟！我就喺總統府等住你班友。係咪啊？唔使急，最緊要快，唔嚟就契弟。好囂張。通常呢啲咁嘅獨裁政權未出事前都好囂張，出咗事就慢慢依家受審緊。今日啱啱喺
美國嘅紐約已經開庭，香港已經睇到佢話啊，佢仍然都係委內瑞拉總統咁講。嗱，美國咧就冇戰狼外交部嘅，但係有行動型嘅軍隊，係嘛？唔使講，話做就做，就唔同中國大陸話武統台灣，講咗70幾年。我69歲啦，今年2026年，我就聽足69年啦。美國接管咗呢個世界最大石油儲量嘅國家，另一個靠石油出口生存嘅國家叫伊朗，舉國大亂，陷入亡國嘅邊緣。伊朗嘅石油收入如果用於國計民生，伊朗人就應該可以豐衣足食。但係佢哋嘅政教合一嘅政府冇興趣民生疾苦，亦唔關注氣候轉變、旱災酷熱。佢哋沉迷於發展核武導彈，仲要支付巨款俾恐怖組織，即係黑社會啦，係嘛？對付以色列啊，間中入去立下人質啊，潑下紅油啊，寫下大字報啊，塞人鎖匙孔啊嗰類啦。石油嘅錢唔做基建，唔應付天災，人民缺水缺糧，都冇生存條件，全國人都冇生路，咪爆發咗反政府嘅全國大暴亂咯。另一個石油出口國就係叫俄羅斯啊，佢哋當年輕率咁侵略烏克蘭，以為幾日之間就可以完成戰事，結果戰爭膠着一拖4年，終戰遙遙無期，似乎西方唔俾佢完結啊，繼續打落去咯。俄羅斯人疲馬倦，舉國都為呢場戰爭拖垮咗啦，根本冇人開心，係嘛？最近見到佢話烏克蘭嗰邊嗰個detect 嗰個偵測雷達啊，敏感度好高，所以大型嘅戰車、裝甲車都唔用。我見到新聞圖片，佢哋俄國士兵騎住馬嘅，我冇睇錯咧。我望嚟望去睇個 caption story，佢話騎馬就可以逃過嗰啲咁嘅雷達信號，騎馬打仗真係假㗎？其實係嘛？係咪咁㗎？好似唔齊亞哥醫生時候嗰啲，好似唔係咁㗎咯，係嘛？嗱。3個原本因為石油而應該富裕嘅國家，就因為獨裁政權唔關心人民生死，只顧耗費心力控制人民所有錢，就花喺呢啲咁嘅維穩用費裏邊，視自己人民為敵人，國家資源耗費喺對付人民上面，咁點會有好日子過呢？政府與民為敵，其實唔單止違反咗現代文明，亦係唔符合歷史規律。中國文化對政治領袖嘅基本要求就係點樣可以令到百姓活得開心。今日唔似今日嘅香港，冇人開心咁生活嘅。易經第58卦，易經第58卦係兌為澤，上卦係兌，下卦都係兌，兩兌重疊。上卦係政府嘅朝，下卦係民間嘅嘢，兌者悅也，開心咁解。講嘅係為政之道，點樣同與民共悅呢？即大家開心呢？喺大自然嘅取象，兌為澤。上卦象徵嘅政府朝係澤，下卦象徵民間嘅嘢係澤。兩澤相連，互相滋潤，互相襯托，和悅相處嘅卦象。所謂和悅相處，咩叫和悅相處先？我哋要同配偶和悅相處，
同我哋嘅父母和諧相處，同我哋嘅仔女和諧相處，我哋屋企要同鄰居和諧相處，我哋返到公司同同事和諧相處，我哋每個人都有上司，我哋每個人都有下屬，我哋每個人都有同事。你搭的士、搭巴士、搭地鐵，點解地鐵都打交嘅爭位？唉，睇唔明嘅，你問我新聞就今時今日，點解巴士又打交？點解買嘢又打交？食碗牛雜又打交，係嘛？嗰度鬧交，嗰個打尖，嗰個影佢，嗰個影翻佢，佢影佢又佢影佢，佢影佢之餘佢又影佢。明明係實 Q 啦，你犯咗罪啦，上法庭記者影你，你又攞手機影翻人哋，你又用雷射筆射啲狗，射埋狗主，狗主就投訴你，依家上到庭，咁你又做咩要影記者？記者影你係工作，咁你影記者做乜嘢先得㗎？你心理咁變態，你又點樣做實 Q 咧？不過實 Q 都心理變態，一般都係嗱，我哋講嘅和諧相處。唔係巧言令色、討好奉承，唔係似香港依家啲咁嘅問責官員，係嘛？點樣對付大陸人、大陸官僚？你人工高人20-30倍，討咩好啫？見到你大陸人開始火㗎啦，唔知點解一班廢柴幾十萬個月，哇！佢哋一成身武功，有腰有馬，1萬零蚊人民幣，係嘛？對住你班友。淨係睺繩都唔止啊，大佬！其他津貼啊唔使講添，呢個38萬，嗰個36萬，但頭都唔敢抬起，講嘢又唔識嘅，笑騎騎，叻驚死叻唔切，奉承永遠冇好結果，所以巧言令色唔係對卦嘅精神。我哋望下對卦係乜嘢？一個對卦上邊嘅叫對，下邊嘅叫對，外邊嗰支爻啊在外。即係俾你睇，好似好 nice， 但係中間得中嗰支係陽爻，即係原則好強。呢個卦象係由外剛中嘅卦象，中國人叫外圓內方，原則揸得好實，但個人好 nice 咁解啫。外表柔順，但係不卑不下，心中剛正，但係唔會偏激，所以得中。陽爻得中就係心中好剛正，因為陽爻係剛，得中係正，佢唔偏激。序卦轉話入而後悅之故，受之以對，對者悅也。58卦對為澤，跟住咩卦嚟嘅？係跟住57卦嚟嘅。57卦係咩卦？將佢擰轉就係啦，巽為風。嗱，呢個就對為澤，58、57擰轉佢，巽為風。上卦係巽卦，下卦都係巽卦，隨風而來，兩卦相中，互為因果。巽卦講乜嘢啊？巽卦講為入，無孔不入嘅入。對卦講咩啊？對卦講悅，好開心嘅悅，入咗咪開心咯。巽為風為入。隱微深入，但係唔表達，唔表達就唔會有誤會，唔好誤會就唔會有挫折，但係唔會永遠咁唔表露㗎，要需要有表達嘅時候。對卦係表達啲咩啊？咪表達巽卦深藏嗰啲嘢咯。呢個技巧就係宗教上嘅講經說法啦。言之有物，係因為前面下個巽卦嘅深入功夫啊嘛，係嘛？你望下個卦，深入咗，咪好開心咯，係咪？開心，呢個係對卦。台上1分鐘對卦，但係之前係台下10年功，係巽卦。巽嘅時候低調深入，無人知曉，所以唔會造成毀折傷害。對嘅時候動輒得咎，一定要把握唔傷人嘅道理，唔傷人要唔傷己，所以能夠精確有效傳達自己嘅意念方法。對為悅，要得到皆大歡喜嘅成果。喺對之前，先要下咗巽嘅功夫先講出嚟，
其實人人都識嘅古仔。戰國時候，蘇秦用言語取悅天下諸侯，取得大量權力資源，能夠六國拜相，係因為點啊？係因為前面做足咗信嘅功夫啊嘛。咩功夫啊？史書用個字眼叫做懸梁刺股，係咪啊？吊住啲頭髮喺個屋頂，攞個錐對住個大髀，一瞌眼瞓就戳一戳個頭，一錐個大髀度，錐到個大髀花晒嘅大佬。點解啊？呢個係象徵啫，象徵決心。點解啊？我一定要掌握刺股懸梁當時嘅國際形勢啊嘛。國際形勢係咩啊？你要唔掌握，咁你點出去 sell 自己啊？佢第一次周遊列國，去到秦國失意翻嚟，唔可以舒展抱負，翻到屋企好艱難啊！呢個係咩卦？就係巽卦前嗰一卦，56卦。56卦係火山女，作客天涯，舉目無親。你以為自己係風卦嘛？名校子弟，鬼谷子嘅4個學生之一，同學全部都有文有武，係咪啊？你以為咁樣名校子弟啊 ，call 你靚 degree 好，出嚟驚死冇嘢撈咩？點知去到秦國，原來食閉門羹，失意翻嚟。原來最難係咩啊？屋企啊！條街失意有乜所謂啫？翻到屋企，老豆老母、老婆、阿哥阿嫂，冇人睇得起自己，所以刺股懸梁要破除56卦火山女卦嘅作客處境，咪就係57卦嘅巽卦功夫懸梁刺股，一定要深入去，要掌握天下形勢，再出江湖，一定要衣錦還鄉。佢要知道刺股懸梁，目的要知道天下諸侯嘅恐懼同埋需要。你 sell 人唔係 sell 自己嘅，最蠢嘅人一味度講自己幾叻，見你嗰啲老細邊有興趣知你邊度畢業嘅？我喇沙嘅，講嚟做咩咧？我兩個碩士啊，係咪啊？雙碩士係啊，雙碩士。我又哈佛又耶魯，講嚟做乜嘢？你冇興趣聽嘅。見得你嘅人其實只一個目的，因為佢需要乜嘢啊？佢有困難，咩困難啊？你唔知你去見工？你講我自己乜鬼嘢九優啊？從小學開始年年考第一啊？邊有人有興趣聽呢啲噶？你幾叻關我咩事啫？係咪啊？你有幾多個學位關我咩事啫？你都話俾我聽，你知唔知點解我見你啊？我見你係因為我有需要啲咩？不過我唔會話俾你知，我個恐懼唔會同你講，我嘅憂慮唔同你講，我憂心忡忡見你，就希望你哋提供一個丹藥啊嘛，係嘛？所以蘇秦再出江湖，知道天下諸侯嘅恐懼同埋需要，然後提供心藥，令佢安心嘅方法，令到佢哋心悅誠服。呢個咪就係58卦嘅對卦咯，係咪啊？原來你哋都怕強秦崛起於西陲，有並吞天下之意。我叫你哋聯合起嚟，呢個合縱出現啦，呢個咁嘅，所以能夠導致做到六國拜相，由失業回鄉，父母兄嫂老婆都睇你唔起嘅處境，而導致到六國拜相咁翻屋企，係咪啊？阿嫂個態度完全唔同晒啊！蘇秦問阿嫂：嫂子何前居而後恭啊？係嘛？哇！你之前個樣真係好撲街嘅喎，即係今日咁契弟阿嫂。阿嫂亦唔係善男信女，阿嫂亦好清晰答你：喂，因為貴子多金啊嘛。喂，叔仔，你今日有水啊嘛，你搭水翻嚟，我個態度真係唔同咗噶。你以前失業翻嚟係嘛？喂，衣衫襤褸，我冇辦法啦，係個樣就係咁噶啦。喂，你今日翻嚟貴子多金。阿嫂梗係笑口騎騎就扮契爺啦，
喂，人生就係咁嘅，現實世界你唔好問點解。當你能夠取悅到對方，影響力從一個點向外再擴散，突破到更大嘅範圍，就好似水滴滴落個水面，影響到漣漪，擴大到怒海波濤。呢個就係對卦下一個卦啦，叫做59卦風水緩。擴散到幾時啊？擴散到無遠無邊，所以要建立一套制度規矩，咪就係下一個卦59，下一個就60卦水澤節啊，節咪即係制度啊，即係規矩咯，係嘛？咁水澤節之後又點啊？接落嚟咪就係文明薪火相傳嘅第61卦豐澤中夫卦啦。豐澤中夫之後就係玄奘法師，你淨係信冇用，中夫即係信，誠心咁信，信之後點啊？任何學問都係行科嚟嘅，你信之後你要執行，你信啲嘢先得噶。呢個就係玄奘法師一步一腳印實踐取經，經歷摸考嘅62卦雷山小過。你實踐你嘅理念嘅時候，永遠都係小過。我哋叫之字行車啊，唔係偏左就係偏右，唔係太高就係太低，唔係過分用力就係唔夠力。小過少過冇問題嘅，過咗經過實踐，經過實踐之後小過就修正，修正之後就渡過輪迴苦海，渡過輪迴苦海即係般若波羅蜜多心經第63卦。第63卦就水火既濟啦，係咪啊？水火既濟，既濟一時又開啟無數嘅未濟。成佛個心願你既濟啫，咁當初發願成佛嘅目的係乜嘢啊？係普度眾生啊嘛！你要眾生度盡方證菩提，所以任何嘅佛都要成願再來。呢個第64卦火水未濟卦啦。巽卦和兌卦呢一組之後，跟住嘅幾組卦都一氣呵成嘅。生生之謂易，周而復始，所以生生不息。兌卦卦辭只有3粒字，兌卦3粒字嘅卦辭叫做亨利貞。兌係說話，說話係溝通，溝通有3個元素，第一個係要亨，亨係咩意思啊？亨啊即係通，咁說話點要通呢？說話要用對方嘅語言，人哋聽得明先得噶。你咩階層，係咪啊？你表達你嘅想法，你要用佢嘅方法，用佢嘅語言講你嘅故事，先達到溝通嘅效果噶。我一生都從事新聞工作，呢個最困擾我嘅地方。新聞工作叫做 mass communication， 唔好淨係記住 communication。前面有個字叫 mass，M-A-S-S， mass 大眾傳播嚟嘅。你點講一單新聞簡單講俾佢哋聽？委內瑞拉發生咩事？點解全部新聞成個網都講佢？你對住啲對象係咩對象 ？mass 咩叫 mass 啊？下至販夫走卒，上至呢個教授學者，都係你嘅對象。你要講一個故事，所有人都啱聽嘅，用咩字眼？喂，好多人連委內瑞拉喺邊都未知嘅，好多人原來唔知道北美洲、南美洲再個中間嘅中美洲。原來北美洲有3個地方嚇，北嗰個叫加拿大，中間嗰個叫美國，下面嗰個叫墨西哥，中間有個中美洲。啲巴拿馬啊，咩哥斯達黎加嗰啲，跟住下邊南美洲，喂，好多年連呢啲地理都未識嘅喎，咁點講委內瑞拉呢？背景係點呢？發生咩事呢？係咪啊？點解美國要出兵去呢？夾咗人哋嘅總統翻嚟呢？
依家就喺紐約法庭受審。點講呢個故事？你要用對方聽得明嘅語言。你唔係一味念經咁啊？咩巴斯克分離主義啊？歐洲又咁樣啊？西班牙又咩？咪咪摸摸，咪咪摸摸，奪命梵音，冇話達到溝通個後果。好多人唔知道啊！台灣佢以為就係台北嘅嚟嘅啫，知唔知㗎？你知唔知香港人好多人以為台灣即係台北啊？台北咪即係台灣咯，咁嘅啫。另一個佢知道有北一定有南，所以有個台南咯。咁佢以為最勁嗰個就係北邊個台北，南邊個叫台南，就係咁咯。咁所以你要用一個乜嘢方法去講複雜個故事咧？你講仇英，喂，好多人冇聽過仇英，係一個明代嘅大畫家。江南春係一幅架勢嘅絕世嘅珍品，收藏喺南京博物館。當時點解會收藏到一個大收藏家嘅家族捐出嚟？點解捐啊？點解捐啊？反右啊，土改啦，大躍進啊，文革禮啦，59年捐出嚟。如果唔捐出嚟，可能家破人亡，家族抄家㗎啦。所以成批啲咁樣嘅傳統大家族所有物品捐晒出嚟，但係佢哋有登記住，係嘛？家族嘅後人一代一代咁 check 住自己捐出嚟嘅珍寶。呢啲要講，越講越複雜啊！你咁講嘅時候，好多人都唔知邊個咩英話。唔係雞乸英，係仇英，係嘛？咁跟住咩啊？江南春，江南乜春話？江南春。喂，咁你要講嘅時候，講嘢就好難嘅，得3粒字嘅啫，一個叫亨，你要亨通，要溝通到先，溝通到用咩方法啊？用對方嘅語言。頭先講咗啦，蘇秦以為自己名校子弟鬼谷子裏邊畢業，係咪啊？出嚟跟揾唔到嘢撈咩？我雙碩士啊，耶魯加哈佛，你就係揾唔到咯。秦國咁樣要雙碩士啫，你真係 sell 秦國。秦國係一個大嘅有崛起西邊啊，平吞天下嘅野心，佢需要咩人才啊？你根本唔知，你一邊講自己，所以佢咪失意咯，乞衣咁翻屋企。第二次賜古原諒之後，明白咗啦，人喺挫折中成長 ，learn by errors 啊，乜嘢 errors 啊？喂，人哋原來冇興趣聽你講自己嘅，你講佢最驚嘅嘢啦，係咪啊？你睇人哋諸葛當年建功幾巴閉，隨澍走馬戰諸葛，係咪啊？隨澍老母俾曹操夾咗，係嘛？佢要辭職啦，同劉備講唔可以幫老細啦，老細你爭天下，我個心亂咗，心亂唔可以再幫你，但係我真係對你唔住，係嘛？我哋喺附近嗰邊。有個臥龍崗，有個臥龍先生，喂，了不起啊！大佬，你揾到佢就得天下啦。隨澍走馬戰諸葛，係嘛？劉備話好，你介紹佢嚟啊！喂，我最中意人才噶啦，你都知噶啦。隨澍話唔得噶，老細，呢個人唔係你叫佢嚟見工，揸住啲 resume， 揸住幾個畢業證書，仲要正本，唔可以影印啊，係嘛？application 唔得啊！正式畢業證書原本啊，哇！呢啲咁嘅人事部係咪 human resources 靚妹，好似嗰啲二底乸咁嘅，好 Q 惡㗎，係咪？但係隨澍話老細啊，唔得㗎，呢個人係要請嘅，要你親自拜會嘅，唔可以叫佢嚟見工。聽日星期一朝頭早9點半去我哋人事部登記。喂，唔係咁嘅。好，劉備咪試下陪你癲咯，咪去咯。呢個時候諸葛明白啦，唔可以俾佢一見到你嘅，咁易俾你見到，邊度睇得你起㗎？唔喺度，你知道你嚟，快啲走，係咪啊？第二次再嚟，劉備條氣唔順啫嘛，唔係真係知你有咩了不起啊！佢製造一個 build up，好似當年啲武小姐啊，係嘛？吊引啊，吊啲咁嘅麻甩佬商人大客一樣啊，手都冇得摸㗎。你送朵花咩500蚊紙燒紅豆沙，用500蚊紙包紅豆沙，煲到佢起沙為止喎，咁先見到一面啊！阿如花咁簡單啊？你估係嘛？
不過玩兩次好啦嚇，諸葛。第一次見你唔到，條氣唔順，再結係第二次，第二次都見唔到，乜料啊？雙鑽石啊！你真係第三次嚟到，哇咁艱難先係我攞到一個見面機會，哇隆中對開始啦，唔好廢話啦，唔好講自己雙碩士啦，一開始講乜嘢啊？你講到劉備瞓唔着嘅地方先，今日天下三分，因為曹操有天時之利，挾天子以令諸侯，係咪？人哋孫權有地利，有江東之隔。今日劉皇叔你有乜嘢啊？你有條毛啊？你乜嘢都冇，你靠嘅爭天下嘅本錢只有一個方法，就係人才，係咪啊？講中劉備嘅恐懼，講中劉備嘅需要，仲要開埋藥方，恐懼。係咪啊？咁人才喺邊啊？呢個時候諸葛就要坐直啲啦，好似我咁啊嗱。人才喺邊？主公啊，跟住同你解釋當時嘅天下形勢。哇！呢啲咪見功咯？見功要咁先見到嘅。溝通啊！你用劉備嘅方法溝通啊，唔係賣弄你自己咩名校子弟喇沙畢業，再跟住入咗聖保羅男女唔知 Island School 定唔知乜我唔知你講咩啦。總之你啲乜嘢芝加哥學派又好，劍橋學派又好，我唔識。但係你問題，對方要聽嘅語言，對方最需要嘅說話，對方嘅恐懼，你能夠開到藥方得，呢個就係同佢一齊並肩爭天下嘅謀臣啦，係咪啊？你把握講嘢嘅時機，諸葛幾難咁製造一個三顧草廬嘅時機，能夠坐埋劉備等緊你表演啊！咁辛苦要阿叔行三轉，我睇下你有乜嘢，有乜嘢絕技旁身，我睇下點樣打空翻，你打到幾多個空翻？劉備等住你表演啊！一聲唔出就望住你，你即刻講出當時嘅天下形勢。劉備發覺你原來完全知我心裏邊憂慮啲乜嘢，呢個咪說話技巧咯。要人哋唔不厭其言，內容一定係對方最需要的東西啦，呢個咪叫做第一個要素，咪叫亨咯。好多人成日講自己又識紅酒喎，又話唔知乜喎，係咪啊？又講下自己啲乜嘢？唉，聽古典音樂我最中意啊舒伯特，咁講你做乜鬼啫？唔得閒知，都唔得閒理你，其實係咪啊？講你嘅哲學，你嘅哲學有咩人興趣聽啫？當你名震天下嘅時候就唔使你講，係人哋慢慢追求嚟聽。當你完全唔係名震天下嘅時候，你有咩諗法關我屁事咩？每個人都有煩惱，每個人都有憂慮，每個人都冇辦法安居樂業。你講出佢嘅需要，你提供佢哋嘅解藥，你講出對方嘅需要講中，你嘅解藥對方又相信，呢個咪成交咯。所以說話第一個要溝通，溝通就要用對方嘅語言，講嘅內容係對方嘅需要，係咪啊？第二個字係個利字，利，咩叫利？無往不利嘅利，內容係對方有利嘅，唔係你自己有利。你一味講你要咩嘅話？要啲咩人工？幾多假期？仲有個特別保險 plan 一年一家人要去2次英國，交晒頭等機票呢個只有啲使公帑嘅人先至會冇所謂。俾你啦，俾你啊，係咪啊？當年周梁急於炒 Amy Chan 啊，係咪啊？要揾阿莊明華嚟做嘅時候就乜都得，是但啦，反正又唔係我啲錢，加分賓嚟完咯。呢啲咁咪得咯。老細喎，大佬你講呢啲邊有人興趣聽嘅？個利唔係你嘅利啊嘛，係對方 listener 嘅利啊嘛。你講對方有利嘅嘢，對方先聽得入耳。
你淨係講自己個人嘅嘢喎，係咪啊？講點想睇啊？啱啱睇完乜鬼嘢《尋秦記》喎？你同人哋分析下古天樂喎，你都索索地，係咪啊？你體會到鬼滅呢套漫畫嗰種背後深度啊！我哋講呢啲做乜嘢啊？係咪啊？對方冇興趣，對方憂心忡忡嘅樣，與人溝通。我一見到現代人，我好怕聚會就咁解。啲舊同事咩舊同學，有啲人好中意聚會就吹水，幾個同學幾個同事出嚟就嗶哩吧啦嗶哩吧啦，每個人講自己嘅嘢，6個人3個鐘頭。飲咗幾打啤酒，打完邊爐，翻屋企佢淨係記得自己講過啲咩，佢都唔記得嗰5個人有冇講過，連嗰個人有冇嚟佢都唔記得。咁聚會嚟做乜嘢咧？講説話係講人哋聽得入耳嘅説話啊嘛，你淨係你講得過癮喎，咁我點解要聽你講得過癮呢？喂，老友。任何人都係聽自己有興趣嘅嘢嘅啫，冇人會聽同佢冇關嘅內容嘅。YouTube 停咗啊？咩嚟㗎？我睇唔到你寫乜噃？聽下冇得聽，這什麼意思？聽唔明。但轉其他 YouTube 冇問題，我哋 YouTube 停咗啊？我有冇嘢可以做㗎？YouTube 停咗，都仲可以着其他衫。YouTube 睇唔到啊！YouTube 停咗好耐啦，咁即係我冇咩可以做嘅係咪啊？我冇咩可以做，我繼續講啦。咁呢個你哋要轉嘅就唯有轉喺 Facebook 嗰度睇啦，係咪啊？停咗好耐添啦 YouTube。Don 話停睇唔到 ，Yes YouTube stopped。咁即係我只能夠用 Facebook 嚟做節目啦，係咪啊？咁大家如果你聽到嘅話，其他啲人就喺 Facebook 跟翻啦，冇辦法啦，因為我而家一個人應該冇辦法企起身，亦唔知仲有咩可以做到，反正我都做唔到嘅啦，應該開唔到。Gavin 話開唔到啦 ，Gavin 知道。Gavin 係咪依邊啊？YouTube 冇咗直播，就係 Pigma 俾咗個信號我。Pigma 係咪想講啲咩㗎？其實 YouTube 死咗，哦。不過 Facebook OK。咁希望其他人唔識得轉去咩啦？其他人希望轉到去，不過 YouTube 都係有啲問題嘅啦。嗱，我哋講到對卦，個卦詞得3粒字，第一個叫亨，即係用溝通到嘅方法嚟溝通，呢個對。對方開唔開心唔好講住，先用對方聽得明嘅語言、聽得明嘅方法嚟溝通。講嘅內容係對方需要嘅內容。第二係利，要利係對方有利嘅內容。你淨係講你自己個人嘅嘢嚇。我試過同學會聚會，見佢哋有啲同學淨係講自己個女點樣考咗入醫學院
又話點樣俾佢抵佢難下都好啊，係咪啊？好開心，因為佢知道開心嘅做父母自己個兒女係咪入到醫學院咁啊？捱幾年之後有一個醫生啦，有個香港嘅專業人士，咁佢冇留意到其他冇興趣聽嗰啲人，有啲人個女同佢個女同年嘅，人哋個女讀緊副學士，你個女讀緊醫學院，咁你講兩句都夠，咁但係講下你快越講越開心，一講自己個女有醫學院，咁人哋讀緊副學士嗰個又答唔到嘴，真係冇乜好講。即係話你講嘢嘅內容要利係唔係利自己，利對方有利嘅內容，冇人會聽同佢冇關嘅內容。第三個義，一個亨一個利，第三個就係個正字啦。正者正也，講嘢要正，經得起時代考驗。你嘅說話唔係一般嘅廢話嚟嘅，人講你講，係咪啊？你同屋村師奶有咩分別？同地鐵講嘢嘅班八婆有咩分別？係嘛？同喺巴士裏邊嗰啲咁嘅攞下手機咁啊，聽下咁講下講下聽下聽下講下講下聽下嗰啲咁嘅廢佬有咩分別？正嘢，正者正也。你嘅內容應該有高度、有重量、頂天立地，叫做正，係咪啊？對卦卦辭講出咗一件事，不同時代有不同嘅身份。不同嘅時候要符合呢三大原則先能夠溝通明白，對方需要有內容嘅分量先達到溝通嘅目的。你睇下戰狼外交就係文明嘅最佳反面教材，同周易相互對照，你就自然明白中華文化嘅可貴。對卦嘅串轉就咁講，對月也，對咪開心咯。因為剛中而由外，月以利貞，是以順乎天而應乎人。串轉話對咪就係月咯，開心咯。剛中而由外，上下卦嘅中間嗰支95、92、92、95都係陽爻剛中，而上下卦卦頂嗰支63、上六都係陰爻柔嘅，呢個就係對卦特別吸引人嘅地方，因為佢嘅外面睇上去柔和吸引、開心喜悅，好容易親近，讓人喜歡。但中心係剛嘅陽爻，有原則，唔係討好，唔係吝嗇啊。所以講利貞要有好嘅溝通效果，首先要大家取得共識，然後先利貞。內容要正，先能夠互利，是以順乎天而應乎人，所以要合乎天理，要順乎人心，順乎社會嘅需要。單係天時冇應付人係冇效果嘅。月以先民，民亡其勞；月以泛濫，民亡其死啊！月之大，民勸以哉。嗰啲大領袖要帶領群眾，一定要令老百姓認同佢哋嘅理想，大眾先心甘情願、忘勞忘死咁追隨佢。領袖政府首先要做嘅係讓人民心悅誠服佢哋嘅政策，人民先會忘勞，不計較代價支持政府嘅政策。月以泛濫，民亡其死。領袖能夠讓人民認同佢哋嘅價值追求，即使冒險泛濫、犧牲性命都會在所不惜。呢個就係忘勞忘死。反面教材，你咪睇下伊朗嗰位宗教領袖啊，黑頭巾嗰位啊，你睇下俄羅斯嘅普京啦，呢啲咪反面教材。點解人能夠忘勞忘死呢？人性基本上就係好逸惡勞、貪生怕死。但係喺對卦，我開心啊，你吹啊，即係甘心情願咯。動情狀態之下就超越人嘅常情，追求更高嘅價值，係咪？呢啲都唔使討論啦。你讀歷史讀好多啲例子噶啦，身邊亦好多啊。我中意啊，係咪啊？對卦咪咁解咯，月啊嘛，開心啊嘛，開心咪咁解咯。我中意就唔計較，我中意就唔怕辛苦，我中意就唔計較人工，我中意就出錢出力，中意啊嘛。我中意得嚟你吹咩？係咪啊？
其實無論宗教、政治、文化、陳壓、推銷都一樣，只要能夠感動到一個人，佢周邊嘅人際關係就會拉上去。呢個就係對卦嘅力量。要突破一個點，就會作出圓周形往外擴散。所以對卦之後咪風水換咯，小叫漣漪，大可以起波濤，就係對卦再引出換卦。係咪啊？換卦先需要有制度嘅調節，節卦跟住就係4個中孚，即係信受；小過即係奉行，信受奉行皆大歡喜，係嘛？跟住就成佛啦，成佛就記祭，記祭之後再翻嚟，再來人呢個成佛之後重回人間。係咪啊？普度眾生。喂，易經咪就係咁咯，最後4個卦咪就係金剛經咪最後嗰4句，其實就係咁啫。好，唔講咁多啦，因為今日個 YouTube 壞咗，大家就收 YouTube 收唔到，所以希望嗰啲 YouTube 睇唔到個朋友走去轉咗去 Facebook 睇啦。JJ Bear 話係啊，俾阿聰話好多人只想講自己要講嘅嘢嘅就話題轉完又轉又翻自己講。香港人醒目，即刻轉台。Thank you JJ Bear。FBOK 阿邵錦培先生，Jackie 今日喺上海可以睇到 live， 不過 YouTube 死咗，不過你好醒目，改咗去 Facebook。Jessie 睇到係咪 ？YouTube stopped。Princess 話停咗好耐。Rebecca 出現咗喺 Facebook。飄張尋秦記鬼滅都講到係嘛？算係咁啦，我啲咁嘅年紀。YouTube 停咗喺馬道羅，邊有時間仲可以着其他衫嗰度？ Iceland Tempera 田蛇 YouTube 冇咗直播。YouTube 冇咗啦，我都控制唔到，我都唔識嘅呢啲其實，所以點解我哋要2個 channel 就係咁解，因為我哋知道會嘅，即係我哋一開始做呢個易經講台已經知嘅啦，鬼怪一定好多嘅，咁所以斷咗 YouTube 仲留翻個底，個底就係 Facebook 個底，咁依家一般都係咁嘅啦，係嘛？咁大家希望睇唔到嘅就能夠重溫啦，我哋會製作咗我哋嘅Facebook 嘅。放上個架度，咁你就可以好似照單執藥咁攞翻最新嗰輯睇翻，就睇翻今日嘅直播啦。其他能夠做嘅都唔多啦都冇乜辦法啦。淨係多謝大家，多謝呢個 YouTube 仲見到 EMYL 嘅0909嘅 sponsor 真係最開心見到呢啲啦。修咸頓。KM Chan 好凍，零-7度。好，今日個 YouTube 就發生故障，咁我哋節目唔可以做直播，咁但係我節目照做，我哋嘅內容會擺喺我哋原有嘅架上邊，不過錄低嘅係喺 Facebook， 即係我個即係咩粉絲俱樂部粉絲俱樂部嗰個直播度，嗰個內容會擺翻上 YouTube 嗰個貨架上面，咁你事後會睇到㗎啦。多謝各位，今日意外重重，希望你睇得到今日嘅節目啦。下星期再會，拜拜。